咗位未啊？放心啦，公主，我哋 book 咗星級酒店嘅和飛，而且我哋全部人都有身高優勢，7個都可以免費。咁我哋8個人就有7個免費，咁咪好抵食咯。係啦，矮仔都有春天。以前啊，跳嗰啲高富帥，羨慕到佢死啊！姑姑，妒忌你嘅嗰個人真係嚟咗啦！白雪公主，毒皇后嚟咗啦！猶如順行和回憶，你眼光只接觸我側面，合為神情亂閃。你所知的我其實是那面，你懂得我嗎？你清楚我嗎？你有否窺探思想的背面？和你每天如情侶相見，說愛說天，偏講得太遲。看着我吧，看着我吧，這是愛吧，不需要驚訝。你是你吧，我是我吧，魔鏡魔鏡，邊個最散鏡啊？快報先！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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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最新出爐嘅毒蘋果5S，哎呀，犀利啊！食咗咧就馬上有錢，馬上瘦身，馬上有男朋友，仲馬上生仔，馬上抱孫添，哇，犀利啊！係咪食完會馬上有男朋友㗎？哎呀，呢位姑娘真係得鬼要啫，梗係唔啊！睇你身材，食完馬上豐胸添啊！食一個封一邊，呢個請你咧。等我試下先。試下咬。點解？佢做乜嘢啊？佢做乜嘢？佢收咗皮啦，做乜嘢？哎呀，白雪公主瓜咗啦，知唔知啊？以後咧，微博上就冇人同我爭粉絲，朋友圈就冇人同我爭我讚，連鄧俊宇都冇人同我爭啊！呢雲仲唔係最傻鏡我？剝鏡，邊個最靚？呢樣嘢啊，講嚟啊沉啦。你講就講啦，邊個最靚啊？邊個最靚？呢個世界最靚嗰個白雪公主啊！白雪公主瓜咗噶啦嘛，點會最靚啊？你再亂講嘢，我哼爆你噶！講邊個最靚？皇后恕罪，臣妾做不到呀！呢個世界上最靚嗰個都係白雪公主咧！你咪走，睇我哼爆你！你咪走啊！喂，救命！哼爆你！咪走！死鏡啊！假嘢哼爆你！你班成世都長唔高嘅死豆丁，信唔信我一隻手指拮死你7件啦？你冇咁犀利啊！嚟，我哋1、2、3，變身！除衫好巴閉啊！除衫俾佢睇。變身啦！睇下呢邊。白雪，你唔係瓜咗老襯嘅咧？皇后娘娘，你係咪覺得我啲演技進步咗好多咧？呢環我唔打到你上頭條，我都對唔住我啲小伙伴們啊！睇劍！天際最強人物，正氣朋友，哪怕衝突，英勇未變質。世界第一打怪物，將惡人討伐。正氣朋友，哪怕衝突，邪惡馬上消失。護衛人類，挽救地球，看守這宇宙。這進行曲一高奏，妖怪變逃走。毒皇后，東一拳西一拳，東一腳西一腳給推夠，冇盡頭退後，10秒便失手。